大家好，我係 Mr. Manso，今日會為大家講呢就係 SV 嘅 Mastering Maths Exercise 8B 嘅 Question 24。我哋首先審一審題先啦。It is given that the coordinates of A and B are -1, -6, and 3, 0, respectively. If P lie on line AB and its x coordinate is -7, 3, find the y coordinates of P。首先當然係畫咗兩個實點先啦，即係話我哋知道晒佢 x、y 坐標嘅點先啦。咁 A 咧就喺-6樓，而 B 咧就喺0樓嘅。咁我哋再比較啦，就係-1同埋3啦。咁-1就喺左手邊，咁3喺右手邊咯。咁所以咧我就畫咗一條 uphill 嘅 slope 嚟嘅。好啦，至於 P 嗰點咧，佢話係-2/3嘅喎。OK，咁佢應該咧就係-1啦，再過啲應該大概呢個位啦。好多次同大家講過啦，我哋識畫圖好着數嘅。你一畫完之後，3點同線有啲咩問題啊？咁佢哋咪斜率相等咯。一起式嘅時候，當然啦，最簡單嘅方法咧就係話俾人聽，喂，個斜率 BP 啊同斜率 AP 咪同一個斜率嚟嘅。AB 係實點啊，咁一定計到一粒單一嘅分數，咁我咪擺喺右手邊咯。咁至於 BP 係點啊？有幅圖街住就梗係簡單啲啦。點解我會揀 P 同埋 B 咧？喂，大佬03好，大家都唔係負數，係最好減嘅咯，係咪？加減數大家小心啲處理啊！然之後撳下計數機複數，你就會計到係 P over 一粒分數16 over 3嘅，就會等於呢就係3 over 2，兩個分數相等，交叉相乘。好快呢就會計到呢 P 呢就會等於-8，不過呢個唔係最後答案。最後答案你當然要解翻題啦。佢話 find the y coordinates of P 啊嘛，咁咪寫俾人睇咯。y coordinates of P 等於-8。咁同時間我哋會利用翻幅圖嘅。照理咧，成幅圖咧就係downhill噶嘛，咁越近細數字嗰邊咧，即係左手方咧，咁佢應該越低樓層嘅。咁我哋計到-8比較翻係細過-6，咁就啱噶啦。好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